我哋感恩，今日咧係受難節嘅崇拜，我哋能夠聚集一堂紀念呢一位為我哋受苦嘅主，呢個係上帝俾我哋恩典，所以我哋首先一齊祈禱，感謝我哋嘅主。親愛主，我哋滿心感謝你，係你嘅愛，讓我哋有機會嚟到你嘅面前。係你嘅愛，讓我哋毫無畏懼嘅係可以靠近你。主啊，你嘅愛唔單止將我哋從黑暗當中嚟到係去帶領出嚟，更重要嘅係讓我哋本來係應該一個死亡嘅生命，因着你，我哋能夠可以得到新生。我哋衷心感謝你，讓我哋喺今天晚上，我哋嚟到紀念你嘅時間，讓你嘅情再一次嚟到係去軟化我哋剛硬嘅心。你嘅情再一次嚟到去堅強我哋嘅生命。你嘅情再一次讓我哋見到生命嘅盼望。主，我哋將整個嘅崇拜都嚟到仰望你，求你引導我哋嘅心，我哋仰望交託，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我曾經睇一套電影，一開始嘅時間咧，佢嘅片頭令到咧我非常感動。嗰套戲咧就叫做《雷霆救兵》，咁就係講到咧嗰位全嘅大兵帶住佢嘅家人去到一個咧墳墓前邊，去紀念嗰位拯救佢嘅嗰位嘅中尉。咁呢個紀念個意義喺邊度咧？一，佢確實經歷過面臨死亡嘅威脅，佢知道生命得來不易，生命能夠保存落嚟一啲都唔簡單，所以佢係好好咁樣係去珍惜今日佢有嘅時間，帶埋佢啲子孫一齊嚟去紀念呢一位恩人。因為耶穌基督確實咧係你同我嘅救命恩人，我哋一路藉住教會所建立嘅呢啲節期嚟到去幫助我哋咩咧？就係記住生命得來不易，並且好好咁樣將呢個生命咧嚟到善用。教會喺呢段時間裏邊有一個叫4旬期，總共40日。嗰個目的係咩咧？佢係透過呢一個嘅默想、讀經、禁食、分享，係嚟到幫助咧信徒嚟到係藉住呢一啲咁嘅操作，讓自己嘅心一路走近呢一位嘅救命恩人，我哋嘅主。所以我哋一定要知道，我哋所參加嘅一切嘢並唔係單單一啲嘅節期，而係透過呢啲節期，係俾我哋重新一次去想翻起上帝對我哋呢一份嘅恩情。好啦，當我哋反省咗之後，我就要問：今日我哋嘅情況如何？我哋係咪好好咁珍惜上帝俾我哋呢一份嘅恩典，俾我哋嘅生命咧？你知道我哋係咪真係因為呢一份嘅情，我哋能夠可以好好咁樣嚟到生活見證同埋服侍咧？呢個咧就係喺呢一個紀念嘅裏邊咧一個好重大意義。大家睇呢個詩篇
22篇嘅時候咧，呢一個係彌賽亞詩篇嘅其中一首，亦都係一個咧重要嘅一首。喺第一次開始嘅時候咧就我神啊，我神啊，你為什麼離棄我？一讀嘅時候，大家好自然就諗起呢一位喺十字架上面嘅耶穌啦。呢句説話就係一直以嚟咧，我哋係喺聖經當中所講十架七言嘅第四句。第四句喺呢句之後，耶穌講嘅我渴了。呢個可以話咧係喺耶穌整個受難嘅過程當中，可以話去到嗰個咧嘅頂峰。點解咁講咧？當耶穌喺十字架上面，佢講：我神啊，我神啊，你為什麼離棄我？同埋跟住佢哋話：我渴了。呢個講我渴了嘅時間，如果你睇約翰佢所記述嘅，你就知道。好啦，喺呢一個咧，約翰嘅福音19章嘅時候，喺嗰度28節，19章嘅28節，約翰就咁樣寫啦，佢話這事以後，耶穌知道各樣嘅事已經成了。為要使經上嘅話應驗，就説我渴了。咁樣講咩意思咧？即係話耶穌佢係刻意地按照咧聖經裏邊咧彌賽亞詩篇，佢去講道我渴了。因為喺彌賽亞詩篇裏邊有講，當然唔係喺呢個詩篇嘅22篇。而係喺呢一個詩篇嘅69篇嘅21節，詩篇嘅69篇21節裏邊一講，佢話我渴了，啲人咧就咧用咧呢一個咧牛膝草將嗰啲嘅苦膽混和酒俾我飲。約翰咁樣記嘅時候，佢就話俾你聽啦，原來耶穌咧，當佢喺呢個十字架上面嘅時候，佢係好清晰地透過聖經所記載關於佢嘅事，佢而喺呢一個十字架上面嚟到係去宣告，宣告咩咧？當佢講我神為咩離棄我？我渴了。呢啲説話係全部嚟自咧呢一個彌賽亞詩篇嘅喎。當佢咁樣講嘅時候，其實佢係做一個宣告，我就係嗰位聖經所預告要嚟嘅嗰位彌賽亞，我就係。呢個就係喺約翰福音裏邊7個我是裏邊咧，其實同樣係向做緊呢一個嘅宣告，我就係你哋一路嚟到咧等緊嘅嗰位彌賽亞。弟兄姊妹，你有冇諗起一樣嘢好奇妙啊？其實猶太人離棄佢啊，要釘死佢啊！佢哋處喺一種叫敵對狀態裏邊。但係好啦，耶穌臨佢斷氣之前，佢竟然仍然嘅，佢要發出呢一個宣告。其實係咩意思？佢仍然，佢係俾緊機會人喎。就等於好似佢俾機會咧，同佢一齊釘嘅嗰兩個強盜一樣。你見到佢死啦，佢冇忘記佢身邊嘅人喎，或者喺十字架下面嘅佢嘅媽媽。耶穌喺十字架上面，佢一路都係好關心所有人㗎。所以當佢咁講嘅時候，佢就係要話俾嗰班猶太人聽：
你要釘死我要話俾你知，我就係你所期待嘅嗰位上帝。弟兄姊妹，當耶穌話我渴了嘅時候，你千祈唔好以為佢純粹係表達嘅一種肉體上面嘅一種嘅情況，佢唔係單單表達緊呢樣嘢，佢更重要嘅，佢係按照聖經所講嘅，佢冇放棄過自己嘅使命，佢一直都話俾人聽嘅。佢話燈點起係擺喺個燈台上邊，從來冇遮掩過嘅。佢從來冇人將燈點起嘅時候擺喺嗰個斗底下，遮住佢唔俾人知嘅，佢係唔會嘅。佢點出嚟嘅時候係要所有人都知道，即使去到面對呢一刻，佢仍然都要話俾人知，我就係嗰位，我能夠救你嘅嗰位。弟兄姊妹，讓人感動嘅係咩咧？耶穌冇因為人點樣對佢而咧嚟到咧係去按翻人所做嘅去報應呢一班人。所以十架七言嘅第一句講咩啊？主啊，佢哋所做嘅佢哋唔知道。呢句説話你聽嘅時間，你心裏面點樣感覺？冇可能係嘛？呢班人會唔知？耶穌仍然都為佢哋祈禱，甚至再一次嘅，佢話俾佢哋聽：我就係你哋嗰位期待嘅救世主。等姊妹，當我哋聽到今日耶穌話我渴了嘅時候，又知道佢嘅聖經嘅來源嘅時候，對於你對於我嚟講，你有冇確實好似主禱文裏面所講，願人都尊你嘅名為聖，去尊佢為聖？今日我哋齊咗一齊要紀念呢一位耶穌嘅時候，佢係咪你所期待嘅嗰位救世主？佢係咪你嘅上帝？呢樣嘢你永遠一定要去問自己，你係咪尊重佢？你係咪以佢為上帝？佢一直以嚟佢從來冇放棄嗰樣嘢，佢向你表明佢係你嘅主。如果你返教會，你參加小組，你參加團契，你參加教會一切嘅活動，你都話係我係基督徒，你首先要問自己，你係咪真係尊佢為你嘅上帝？佢係咪你一直以嚟期待佢要嚟拯救你嘅呢一位救世主？呢樣嘢好重要嘅。其實喺我哋所有要做嘢裏邊，基督教裏邊講信望愛，望係咩？講盼望。永遠都問呢樣嘢，呢個係咪你嘅盼望？盼望俾上帝嚟到將你完全救贖。頭先咧，陳牧師祈禱嘅時間咧，話上帝，我哋做錯嘢，我哋犯罪，甚至背叛你，我哋軟弱。我相信大家喺禱告當中成日都有呢啲不斷嘅一種嘅懺悔。你會問，既然你嘅生命今日仍然都有咁多問題，即係話我哋未全然得救，你係咪盼望緊呢一位要嚟到去拯救你嘅上帝？好啦，當我哋盼望拯救嘅時候，你要知道，我渴了裏邊仲有第二個層面。第二個層面係咩咧？就真係一種肉體上面嘅一種真實嘅一種表達嚟嘅。即係話咧，耶穌咧佢真係口渴，佢真係咧係嚟到咧係感覺到咧非常之咧係需要水。點解咧？如果你有睇聖經嘅時間咧，佢俾人捉嘅時候喺晚餐之後，大約喺呢個8、9點嘅夜晚。
好啦，直至到佢被釘十字架嘅時候咧，就喺到正午喎。正午嘅時間咧，突然間太陽咧日食啊嘛。咁你諗下，如果你由9點鐘去到第二日嘅12點鐘，幾耐？10幾個鐘頭，9到9、10、11、12，起碼15個鐘頭，分鐘都唔止添。喺期間裏邊嗰班人會唔會善待佢？俾啲水飲下，佢休息下，唔會噶嘛。徹夜喺度審判，喺度嚟到係去審佢。帶去呢一個咧希律嗰度咧，審完之後又交翻去比拉多嗰度再審，跟住鞭打佢，跟住佢孭住個好重嘅十字架行上去呢個各各他山上面。即係過程裏邊水都冇一滴喎。所以去到嗰度嘅時間，你好明顯嘅發現我渴了嘅時候表示咩啊？佢真係好頸渴。咁當然你話咁樣講嘅時候有咩意思啊？好有意思嘅。弟兄姊妹，你知唔知道咧？耶穌嘅神人二性一直以嚟喺我哋整個宗教，喺我哋整個嘅神學裏邊咧，一路都喺度咧好多嘅討論嘅。耶穌佢係半神半人啦，因為100%嘅神，因為100%嘅人，因為係100%嘅神，再加100%嘅人，呢個就喺神裏邊嘅討論。呢個係一個奧秘嚟嘅。確實係一個奧秘，不過有一樣係好確實，佢喺佢嘅生命當中，佢一定係有100%嘅人性喺裏邊㗎。但係咧，正係因為咁嘅時候咧，我哋真係要去感謝上帝。正係因為耶穌有100%嘅人性喺裏邊，咁於是乎，我哋揭去呢一個希伯來書，希伯來書嘅第2章14節。好啦，嗰度講咩咧？佢話兒女既同有血肉之體，他也照樣親自成了血肉之體。呢個他係講耶穌，特要藉住死敗壞那掌死權的，就是魔鬼，並要釋放那些一生因怕死而為奴僕嘅人。佢並唔救拔天使，乃係要救拔亞伯拉罕嘅後裔。所以他凡事該與他的弟兄相同，為要喺神嘅事上成為慈悲忠信嘅大祭司，為百姓嘅罪獻上挽回祭。弟兄姊妹，佢呢度講咩？佢就係話耶穌佢有100%嘅一個咧人性喺裏面，所以佢經過咗咁長時間嘅折磨，佢真係好頸渴，渴到咧你要叫出嚟。咁既然係咁嘅話咧，佢話耶穌係100%嘅人，對於你我嚟講咩意義咧？有意義喎，即係話俾你聽，佢明白你，佢明白我，因為佢做過你嘛，佢做過我嘛，係嘛？即係有好多時咧，有啲人就會擔心，其實上帝明唔明白我嘅情況，明唔明白我嘅需要，明唔明白我嘅難處，明唔明白我嘅軟弱？耶穌話俾你聽，我明，我做過你嘛，你睇下我俾人咁樣折磨，係嘛？我一樣會嗌，我好口渴啦。弟兄姊妹，當呢一度去到呢個時候，耶穌十字架上面講話，我渴了。佢唔單止宣告佢係神，佢更加話俾你聽我係人，所以大家可以放心。特別你會覺得呢樣嘢就係話，我今日仍然軟弱，我今日仍然有好多嘅問題。你可以向呢一位完全明白你嘅上帝向佢祈禱。
你可以向佢祈禱，因為佢完全明。正話啦，佢凡事受過試探，好似你同我一樣，不過佢冇犯罪。呢個好緊要。你知道人喺一種嘅軟弱當中嘅時候，佢好容易妥協嘅。佢好容易咧係會咧，我哋今日所講叫跪低嘅。佢向現實咧嚟到屈服嘅。但係見到耶穌，佢冇啊。佢願意咧係嚟到咧走到底。所以喺聖經裏邊，當佢話我渴了嘅時候，進入咗第三個層面，係咩？就因為呢一種嘅渴係因為佢甘心願意去承擔嘅。點解啊？因為喺聖經裏面講有一番説話咧，係好值得咧我哋咧再三嘅嚟到係去思考嘅，就係喺腓立比書嘅第2章第6、第7節、第8節。佢本有神嘅形象，卻不堅持自己與神同等，反倒虛己，取了奴僕嘅形象，成為人嘅樣式。既有人嘅樣子，就謙卑自己，全心順服，以至於死，且死喺十字架上面。呢個講咩咧？佢係神嚟嘅。好啦，佢同我哋認同，點解啊？因為佢要將你同我所有嘅罪攬上身。我再講一次。耶穌將你同我罪攬咗上身，所以於是乎佢感覺到口渴係咩意思啊？呢種嘅渴唔單單係一種肉體上面嘅渴，係一種心靈上面嘅渴。呢種心靈學上面嘅渴係咩啊？係嚟自因為人同神嗰個隔絕。嗱，呢樣好緊要嘅。如果佢唔發出呢一個呼喊咧，我哋唔知道原來呢件事係咁實在嘅。上帝撇棄咗佢，就等於佢喺第4句十架七言裏面講啊：神啊神啊，你為什麼離棄我？係因為呢一種嘅離棄導致到一種心靈上面嘅飢渴，佢孭咗啊！所以上帝掩面唔睇佢，唔係佢嘅問題，係你同我嘅問題。所以當佢講我渴了嘅時候，佢話俾你聽啦：我與你哋認同，為嘅係咩咧？為要將你哋救出嚟。我願意一個人去承擔咗呢樣嘢。唔緊要喎，佢只承擔咗，所以佢話我渴了，因為點解？因為上帝同佢再冇關係。嗱，弟兄姊妹，耶穌呢句説話，你千祈唔好忘記，我渴了係咩意思啊？今日點解我哋嘅生命當中，我哋仍然有咁多嘅軟弱，有咁多嘅問題，同埋點解喺我哋信仰個日子咁長嘅裏邊，點解今日我哋仍然停喺一個初信嘅階段，甚至係一種咧就叫做咧仍然咧同上帝好遠離嘅一個階段？發生咗咩事？係因為你確實冇經歷過一種同上帝離開嘅嗰種嘅飢渴。所以譬如話喺8福裏邊，點解喺第4福裏邊講啊？佢話飢渴慕義嘅人有福啊，因為佢哋必得飽足。弟兄姊妹，當耶穌大聲講我渴了，你要問自己，你有冇呢一種感覺？我渴了，我渴了，我上帝你喺邊度？其實嗰時咧，我哋一路咧係要嚟到做牧養嘅時間咧，呢個成為咧對於我哋嚟講一種好大挑戰。
我哋自己本身一定要咧係好努力咁樣去追求成長，亦都去好努力嘅去經歷一下點樣為之叫走近上帝。好啦，即使呢方面我哋有認識，我哋有操練，我哋有體驗，但係今日喺我哋整體去牧養嘅教會裏邊，有幾多人真係呢個盼望，得到一種從上帝而嚟嘅心靈嘅嗰種嘅滿足咧？耶穌喺十字架上面話：我看你嘅時候，因為佢哋承擔咗全人類嘅罪，所以佢甘願同上帝嚟到分離，產生一種心靈裏邊一種好大好大嘅一種飢渴。但當佢發出呢種飢渴、發出呢種呼聲嘅時候，我值得去諗，你有冇呢一種咁嘅乾渴嘅感覺？你有冇呢種感覺？呢個係耶穌為你為我所做嘅一切嘢，佢好希望去喚醒所有嘅人。當人離開上帝嘅時候，冇嘢能夠滿足到你㗎。當人離開上帝嘅時候，即使整個世界你擁有咗都好啦，佢都唔能夠滿足你㗎。所以聖經點解咁講咧？人若賺得全世界，賠上自己嘅生命有乜益處？呢説話就係咁嘅意思啊！因為人要得到滿足，人時時都以為係物質，人得到滿足，成日都以為係一種嘅名利、權力。你同我都曾經擁有過啦，當然唔係好多，只有少少，係嘛？你要知道，如果物質、名利、權力係你所追求嘅，你永遠都會係一種非常之唔滿足嘅情況裏面。因為人心不足，蛇吞象。你同我都知嘅，你唔會滿足於喺某一點嘅，但係整個世界倒入嚟都好咧，都滿足唔到你嘅。因為呢啲唔係你同我所需要嘅嘢嚟㗎。你同我所需要嘅就係耶穌所要做嘅嘢，就係將神同人將佢重新拉埋一齊。如果唔係耶穌唔使死㗎，因為今日整個世界從亞當開始，佢都被呢個世界所吸引住。人所要想賺取嘅係呢個世界，人所要贏嘅就係呢個世界。所以當耶穌出道嘅時候，撒旦都用呢樣嘢嚟試佢啊，向佢跪拜，整個世界嚟嘅。點解撒旦要做呢招啊？因為呢個正正係人一路喺佢一生當中佢所要追求嘅嘢嚟㗎嘛。耶穌點講啊？當拜你嘅上帝。頭先我都講啦，賺咗全世界係點？同你嘅上帝完全冇關係，你都仍然唔會滿足㗎。去到你死嘅時間，你都好多遺憾㗎。所以我學了，佢就話俾你聽，人冇咗上帝，佢就會喺呢一種狀況裏面。人冇咗上帝，佢就會喺呢種情況裏面。我學了最經典嘅係咩啊？就係耶穌講嗰個比喻。有個財主喺佢有生之年嘅時間，哇，吃喝玩樂咁都幾緊要。喺個門口有個乞衣叫拉撒路，由頭頂到腳長滿晒瘡，係咪兩個都死咗啦？最終咧，呢個拉撒路就喺亞伯拉罕嘅懷抱裏邊，而呢個財主就喺下面，喺個火湖嗰度，佢見到佢嘅祖宗亞伯拉罕抱住呢個拉撒路，佢同佢講：哎呀，祖宗，你叫一叫拉撒路落嚟啦，揾人指頭點少少去潤一潤我個口啦咁樣。
嗰度最經典。你睇翻今日呢個詩篇22篇嗰度，詩篇22篇嗰度講咩咧？喺呢個嘅14至15節，你睇到，呢就唔睇嗰種情況。我如水被倒出嚟，我骨頭都脫咗節，我嘅心喺我裏邊咧如蠟融化，我嘅精液枯乾，如同瓦片，我嘅舌頭貼喺我嘅牙床上面。你將我安置喺死地嘅塵土中。咁就嚟有以賽亞詩篇最精彩嘅一個描寫就係我渴了。大家唔知有冇經歷過呢樣嘢啊？條脷就貼住你嘅牙床，即係根本黐住咗啊！乾到冇水啊！而家條脷唔會出現呢個情況㗎嘛，係咪啊？就係嗰個情況。點解？我如水被倒出嚟啊嘛，散晒，即係話耶穌十字架上面成個散晒。去到一地步就係佢自己講啊，我渴了。耶穌話咩？咪就係咯。嗰個財主喺呢個下面嘅時候，佢話：啊，你落嚟揾滴水點掂我舌頭啦咁樣。係咁嘅情況。當然你話對於對於我嚟講呢一種咁嘅形容嚟講，你能唔能夠明，或者你知唔知道係咩回事？可能你唔知嘅。但耶穌預告俾你聽，當人同上帝冇關係，你就會落一種咁樣嘅乾渴嘅情況裏面。你要記住，呢個乾渴唔係單單講緊肉體，佢係講你嘅心靈。弟兄姊妹，我相信當耶穌喺十字架上面嘅時候，佢講我渴了嘅時候，佢希望能夠喚醒全世界，落喺同上帝分離，落喺罪惡裏邊，嗰種嘅情況極之恐怖。只有耶穌上到，你同我唔會知嘅。所以我哋要感謝佢，佢可以幫我擋咗。所以今日咧，我哋翻到嚟教會嘅時間，我哋有機會有聽上帝嘅説話，有機會從舊約聽到新約，知道當中所發生嘅一切嘅事。你問自己，你有冇一個去渴慕上帝嘅心？你有冇一個好想走近上帝嘅心，而唔好俾自己落喺一個咧乾渴嘅裏邊，係一種嘅靈魂乾渴裏邊。我好相信咧，今日咧我哋未必咧就乾透嘅，我哋未必乾透，不過咧可能已經乾乾地㗎啦。嗱，我點樣講咧？我可以同大家講，就睇啲皮膚就知啦。大家知啦嘛？有保濕同冇保濕，好明顯嘅喎。話有冇保濕會出現啲咩情況啊？皮膚容易巢皮啦，容易多皺紋啦，就甚至容易裂啦，係咪先？話係咁噶嘛。好啦，如果你成日保濕嘅話，咁你皮膚梗係哇好有嗰種相咧，有神采啦，行出嚟嘅時候個樣特別靚啦，係咪先？嗱，基督徒一樣嘅啫。你要問自己，你照鏡就知嘅，你有冇嗰種嘅神采？嗰個神采唔係話你靚唔靚嘅問題喎，係你自己從你嘅生命當中，你係咪顯露緊上帝俾你嗰種美麗生命？有咩叫美麗生命啊？恒久忍耐、溫柔良善、節制、信實，咪就係呢？你睇到㗎喎，你知㗎喎。你有冇呢一樣嘢表現咧？人哋係咪同你一齊嘅時候，好感受得到喺你嘅生命當中，佢好知道你嘅信仰嗰種嘅吸引力，佢好感受得到你嘅信仰所產生嘅一種生命力。好啦，如果係嘅話咧，你就真係唔係乾渴啦。
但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可以同你講，你唔單止巢皮啊，甚至會裂㗎，知唔知啊？最尾就乜都冇啦。我哋感恩，因為我哋真係唔知道咧，我學了係咩係咩一回嘅事。呢個千真萬確，只有耶穌知道。耶穌已經將我哋咧拉咗上岸㗎啦。但係問題，你拉上岸，你係咪真係能夠咧好好地去走近你嘅上帝？呢個先至係我哋需要留意嘅。耶穌已經做咗㗎啦，所以點解喺第6句佢咁講啊？成了，成了，搞掂啦！佢話咩？搞掂啦！佢係搞掂啦，你哋搞掂未？你哋成咗未？千祈唔好以為呢啲咧係老生常談嘅事。我時時覺得一樣嘢就係、上帝佢確實佢願意咧為我哋受苦，最終帶嚟咩咧？就係、俾你能夠有一個咧豐盛嘅人生，係嘛？耶穌講啊嘛，我嚟係要俾你生命，就唔係俾個米你咁簡單喎。我今日咧同阿師母咧去呢個做運動嘅時候，佢話：呀，點解有個女仔啊？即係透露埋個性別添，唔好意思啊，冇性別歧視呢個。哇！又瘦又弱又奀，一見到個人就話：哎呀，弊家伙啦！呢個人生命呢個人咧一啲即係為佢健康擔心。大家冇人有健康擔心，應該冇啦係嘛？因為我肯去做運動啊嘛，我肯去強身健體啊嘛。因為點解咧？我希望能夠走更遠嘅路，係咪先啊？我希望能夠咧可以服侍上帝嘅時間更多。呢個係咪你同我嘅心意？係咪相同？真實㗎，豐盛人生。如果你能夠明白，我哋個標題講咩咧？我睇個標題。誰體會呢個江河之苦咧？呢個苦就當然耶穌受咗啦，係嘛？仲有一樣嘢就係你心靈裏邊，你有冇感受到自己嗰種江河？你有冇感受得到？甚至當我哋記耶穌嘅苦嘅時候，我哋被耶穌提醒，唔好讓自己落喺呢一種同上帝冇關係嘅裏面，反而你要有一種渴慕上帝嘅心，你願意俾耶穌提醒，唔好落嚟呢一個咁苦嘅狀態，就等於嗰個財主咁講，佢財主點同亞伯拉罕講咧？佢就話：哎呀，呢度真係好慘啊！不如咁你叫阿拉撒路咧復活，翻去咧提一提我嗰啲兄弟，等佢哋咧唔好落你呢度啊！咁樣，大家記得呢個比喻係嘛？其實耶穌係做呢樣嘢，唔好落做呢一種咁嘅情況裏面，同上帝完全冇關，好苦嘅。呢個財主佢發出咁嘅要求，而耶穌發出呢一個嘅呼聲：我渴了。我希望能夠成為你，成為我好大嘅提示。我哋係真係唔需要落到呢種咁嘅境況嘅，我哋只係需要做一樣嘢。就好似8福裏面第4福咁講：飢渴慕義嘅人有福啦，因為佢哋必得飽足。佢哋必得飽足。願上帝賜福我哋，藉住記耶穌為我哋承受呢個乾渴嘅苦，以致我哋確實避開咗，唔使着呢一種咁嘅境況裏邊，而反而嘅真係產出一種嘅渴慕嘅心，要嚟到走近我哋嘅上帝。正如喺呢一段時間裏邊，呢個4旬期裏邊所帶出嘅嗰個目標，
藉住默想、禁食、讀經、分享，讓自己同上帝走近。願上帝賜福我哋，我一直祈禱。親愛主，我哋衷心感謝你，為我哋承受咗一切。你要做嘅係好希望，凡係相信你嘅人，都唔會落喺你要承受嘅痛苦裏邊。我哋感謝你，我知道你已經成就咗救恩，我哋係唔需要受呢種嘅苦，因為你已經受咗啦。但我知道喺你嘅心裏邊，你係好渴望嘅，就係所有人都唔需要受呢一種嘅苦，受呢種同上帝完全離開、完全冇關係嘅苦。所以今日我哋作為你嘅兒女，讓我哋聽到呢句説話嘅時間，我哋記得你嘅心意，我哋記得你嘅苦心，我哋記得你嘅恩情，我哋唔再係單單為自己而活，我哋要努力為你所愛嘅人，世界上嘅每一個，我哋努力，願上帝嚟到將你嘅説話擺喺我哋嘅心裏面，叫我哋唔忘記，好好嘅同你配合，同你一齊去拯救呢個世界。我哋感謝你恩典，奉耶穌基督嘅名祈禱，阿門。唱一首回應詩歌。